我同你講，馬雲曾經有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話員工離職得兩個可能嘅啫，一你人工俾得太少，二就係員工受到委屈啊。你人工俾得好高啊，但係你係咪成日鬧人哋，成日壓榨人哋啊？而家嘅職場已經同以前一樣㗎啦。而家00後啲員工佢根本就唔缺錢，佢問佢老豆攞嘅零用錢啊，可能仲多過你俾佢嘅人工啊。所以好多時候佢哋返工咧，佢除咗錢之外咧，好睇佢究竟喺呢度做得開唔開心。而最令到員工開心咧，就係咩咧？第一就係要有成就感，係啦，佢做嗰樣嘢咧係佢中意嘅。第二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有一個和諧嘅就業環境。你唔可以一個老闆咁樣去督住佢，要求佢做嘢。而第三件事咧就係10後嘅員工咧，佢哋需要咧高度嘅自主權。如果你要求佢跟足你 ABCDE 去做咧，佢覺得自己喺工廠度返工啦，一啲創造力都冇，佢就會唔做㗎啦。如果你真係想留住00後員工咧，你記得咧要多啲關心佢，多啲讚下佢，俾多啲自主權佢，佢哋先會做得耐㗎。如果想了解更多點樣去請人、維繫啲人嘅資訊嘅話咧，可以關注阿 Roy，創業輕鬆，生意冬陰功。